我覺得 E4 可能最困難嘅位置在於佢有好多嶄新嘅科技啦，咁同學咧喺日常生活中未必可以接觸到或者了解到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難嘅地方就係你可能要讀啲好深奧嘅科技。我反而係覺得 E4 就唔同平時學嘅嘢啦，因為 E4 咧其實最主要係淨係得對與錯，即係你要揀啱可能係邊一隻 restriction answer 啦，即係佢唔似 E2 咁樣應該係可以吹水啦，即係好多都係描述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係讀呢個嘅時候咧，最大嘅困難就係如果你唔明個 concept 咧，你做嗰陣時就會全部都唔識啦。你唔抗拒背書或者吸收新知識嗰啲，同埋你都要有一定嘅理解能力，咁你就面對啲情景題，你先唔會乜都唔知咁樣。我覺得溫 E4 最注重係要背翻齊啲嘢，因為 E4 佢真係主要係問嗰幾個 technology 啦，又或者係就算佢有一啲好新嘅或者銀線嘅嘢都好，咁但係其實佢個答題框架都係類似，咁我覺得就係要背翻佢每一個 technology 佢有啲咩好處，有啲咩唔好處，或者佢有咩係 principle 咁樣會係溫得熟。即係我要自己默化一次出嚟，係可以寫齊晒啲嘢，咁樣就覺得好叫溫咗。因為咧，我覺得佢難嘅地方就係我唔知點樣去答佢想要嗰個字眼啦，跟住成日都要寫一大段落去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佢超級難啦。不過自從報咗梵高之後，我覺得全部都唔係問題咯，因為佢有一個 sample 咁樣俾我哋自己塞字落去，跟住背落去咯。E4 我覺得最困難個位就係好難明，好似好虛無咯，即係溫極都溫唔明啊，或者學極都學唔明咁樣咯。要讀 E4，咁你覺得佢有啲咩能力或者技巧，佢要提早準備定，佢先會讀到 E4咧？好緊要就係操 past paper 背 marking scheme 咯。我係背你之前最後嗰堂俾嗰啲雞精嘅，咁嗰個 E 科嘅雞精我好多都係有背入邊嘅 marking scheme，就算唔明咁見到啲題目啲字眼咁就咁背落去，咁可能都會立到1-2分嘅。